糖糖 Story Time。大家好，今日要講嘅故事書係《無朋友空空的》，圖文陳燕玲。呢一日，穿山甲彎彎心血來潮，好想畫畫啊！佢揀好咗畫布，跟住又揀好咗顏料，之後又配好佢想要嘅顏色，正準備要畫畫嗰陣時，綿羊毛毛就過咗嚟揾彎彎。一見到彎彎就問：彎彎，你係咪要畫畫啊？你要畫啲咩啊？彎彎就指住佢嗰張餐台。毛毛見到台上邊咩都冇就話啦，但係台上邊咩都冇喎，空溜溜嘅。你不如畫我送俾你嗰個台布啦。毛毛就去拎咗張台布出嚟，一邊鋪張台布，一邊就話：呢個花款同顏色好靚啊，你而家可以畫噶啦。鋪完之後，毛毛就拎咗一張凳放喺彎彎後邊，就坐咗落嚟睇彎彎畫畫。正當彎彎要落筆畫畫嘅時候，飛鼠長長就過咗嚟揾彎彎。原來長長諗住拎啲熊仔糖過嚟揾大家一齊食，點知見到彎彎準備畫畫，佢就問啦：咦，彎彎，你係咪要畫嗰張空溜溜個台啊？等一陣先至畫，等我一陣啊！長長一路講，一路好心急咁喺糖果罐入邊拎晒啲熊仔糖出嚟，不停擠落自己個口嗰度。佢都唔記得咗諗住拎啲熊仔糖過嚟同大家一齊食嚕。長長掏空晒啲糖之後，就將個糖果罐放喺張台嘅中間，就話啦：借俾你畫我個糖果罐啦。講完之後，長長就搬咗一張凳放喺彎彎嘅身後邊，之後又坐咗上去睇住彎彎畫畫。呢個時候，鱷魚卡卡都嚟咗啦。卡卡仲拎住一個袋，袋入邊有啲水同埋一隻蝌蚪。卡卡見到彎彎想畫畫，就問道：彎彎，你唔係要畫嗰張空溜溜個魚竿啊？我琴日捉到一隻小蝌蚪啊，根本就唔夠食，不如送俾你畫畫啊！一講完，佢就將袋入邊嗰啲水同蝌蚪倒咗落佢所講嘅魚缸入邊啦。卡卡、毛毛、長長仲圍住小蝌蚪傾咗一陣偈。彎彎坐喺畫布前邊，好苦惱咁諗，究竟畫唔畫好呢？呢個時候，小蛇妞妞都嚟啦。妞妞見到彎彎就問：彎彎，你唔係要畫嗰個空溜溜咩都冇嘅花樽啊嘛？跟住仲大叫咁講：咁點得噶？我哋不如一齊去摘花俾彎彎畫啦。之後，長長、毛毛、卡卡、妞妞，大家都跑出去摘花啦。除咗彎彎，佢依然好苦惱咁坐喺畫布前邊。冇幾耐，佢哋終於返嚟啦，仲帶咗好多唔同顏色嘅花返嚟啊！有紫色、紅色、粉紅色、淺藍色、黃色、白色，七彩繽紛嘅花啊！仲將成張台都鋪滿晒花朵啊，好靚啊！大家裝飾完之後，就坐喺彎彎後邊，好高興咁話啦：你可以畫畫啦！大家講完就坐定定喺度睇住彎彎畫畫。而家有好多雙眼睛咁樣望實彎彎啊，搞到彎彎都好唔自在啊！一時就喐下個畫架，調整下個位置，之後又望去後邊，見到大家都好興奮啊！一時就調下個顏色嘅濃淡度，又望一望下大家，遲遲都唔肯落筆啊！卡卡等咗好耐就問毛毛：彎彎做咩仲唔肯畫畫啊？個畫布嗰度仲係空溜溜嘅。毛毛就示意卡卡唔好嘈，噓。而長長就等到瞓着咗啦。彎彎一聽到，塊面就越嚟越紅，
越嚟越紅，隻手拎住嘅畫筆就越拎越緊，越拎越緊，搞到個畫筆都啪咗一聲斷咗啦。跟住彎彎就好嬲咁講，因為呢啲根本唔係我想畫噶，出去，出去，全部都出去。彎彎仲將所有嘢都掉向朋友仔嗰邊，畫簿、顏料、畫筆、台布、花樽，啲花都掉向朋友仔嗰邊，趕朋友仔出去啊！朋友仔出晒去之後，彎彎終於可以專心咁畫畫啦。佢一口氣咁樣揀好晒佢想要嘅顏料啦、畫布啦，跟住好快咁樣出就畫到佢想畫嗰幅畫啦。佢非常滿意啊！跟住一轉身諗住將幅畫展示俾朋友睇，但係剩翻4張空溜溜個凳同埋非常凌亂嘅地下，佢哋梗係唔喺度啦。於是乎，彎彎就拎住幅畫去佢哋屋企揾佢哋。去到毛毛屋企就問毛毛，你喺邊啊？冇人喺度。跟住去妞妞屋企，妞妞你喺邊啊？都冇人喺度。跟住去卡卡屋企，卡卡你喺邊啊？都冇人喺度。跟住去長長屋企，長長你喺邊啊？都冇人喺度。彎彎就好失落咁返到屋企，喺途中仲自言自語話：毛毛、卡卡、妞妞、長長，你哋到底喺邊啊？彎彎一返到屋企，只見到4張空溜溜個凳同埋好凌亂嘅地下。於是佢就將啲台凳凳放返原位，跟住將啲畫掛上喺埲牆嗰度，仲執好晒所有嘢放返原位。跟住佢又坐喺張凳嗰度，自己望住幅畫，但係佢感覺到自己好唔開心啊，個心入邊空空噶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彎彎聽到屋出邊有啲聲音啊，原來係朋友仔佢哋啊。長長就話啦：我知道啦，你係咪想畫裝到滿滿個曲奇罐啊？跟住毛毛就話啦：你唔想畫台布，咁都可以畫我織嘅餐墊啦。卡卡就話啦：你係咪覺得蝌蚪太細太難畫啊？所以我去將佢媽媽都捉過嚟啦。青蛙啊！今次只有妞妞空手而來，咩都冇帶。妞妞怕彎彎唔想畫花啊，所以咩都冇拎嚟啦。彎彎將大家所帶嘅所有嘢都放晒喺台上邊，放到滿滿嘅，仲將毛毛帶嚟嘅餐墊分俾大家，仲有長長帶嚟嘅曲奇分俾大家，仲沖咗一啲花茶分俾大家，一路享受下午茶，一路欣賞畫作。彎彎仲諗，或者下一次我可以畫滿滿嘅喎。今日嘅故事嚟到呢度，我同大家介紹翻呢一張係彎彎畫嘅地圖。呢度係穿山甲彎彎住嘅地方，呢度係小蛇妞妞住嘅地方，呢個係飛鼠長長住嘅地方，呢個係綿羊毛毛住嘅地方，呢個係鱷魚卡卡住嘅地方。今日就嚟到呢度，拜拜。